見到我 baby 嘅身後已經鏡頭一轉咗嚟個新城市，呢度叫 Dartmoor。咁咧，其實我係唔知一個咩地方，我係跟咗位，跟住又繼續跟住阿新加坡先生 free rider 去，但佢行開咗 free ride 去繼續 be a free rider follow him。我影呢壺茶做咩呢？其實呢一度呢，我特別中意咧呢一類型嘅茶。其實喺香港我好少飲呢啲花茶、果茶，但係呢度呢就好興嘅。咁而且咧擺上台嘅時候呢，佢會咁樣一壺俾你。咁呢度呢，為翻大概10零蚊、20蚊加埋嗱呢度如果齋呢個壺茶呢，大概15蚊港紙度啦。咁啊，佢下低都會有個蠟燭喺度煲住俾你飲嘅。咁啊，有唔同類型嘅花茶，咁呢一隻呢，佢就話係呢度嘅升力場，咁啊亂咁點噶啦，不嬲都係噶啦。咁啊，少少酸酸地嗰啲果啊，再加少少花喺入邊咁樣啦。中亞食嘢呢，有個特色嘅，就係只要有人係拎食物上你台同你落單嗰啲呢，就會收一個叫 surcharge 嘅嘢，咁最少係10%。咁呢度唔知幾多個 percent 啦。呢點要留意，所以點解我淨係講食物嘅價錢，我未計 surcharge。咁就算計 surcharge，我估最盡15%啦。通常我而家暫時見到係10至15，有啲12。呢個呢就係壽司啦。Yes， 懶係嘢有啲咁嘅嘢喺度啊！我嗌蝦，咦？佢呢個唔係俾炸蝦我喎，即係俾啲烚蝦我喎 ，OK 喎，有芝士喎。喂，早！琴日呢，我哋到咗呢個鎮叫做多摩。咁啊，因為嚟到好似都太遲啦，咁啊，所以決定今朝先至去我哋想去嗰個 tower， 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咁咧就我啲 free rider 就跟人行嘅啫。呢就嚟到呢一個，其實咧成個都唔可以叫鎮啊，都呢個叫 town only 嘅啫，好細嘅啫，所以咧得一個大巴士站，咁啊應該咧就會搭呢架212去啦 Marsuka。其實呢一度咧，差唔多去到晏晝咧，冇晒車噶啦，啲司機放工。嗱，你要記住小城鎮呢啲咁嘅 Marsuka 咧，你唔好幻想佢哋一定有好固定嘅時間啦，或者一定係10分鐘一班，或者一定係做到幾點。有心理準備咧，就係可能真係冇乜人就要自己收工噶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佢哋傳統嘅街市，我諗有啲似我喺哈薩克嗰種咯。不過呢度而家入去咧驚唔驚嘅？因為咧司機咧就9點半開車，我而家咧最多得翻10分鐘嘅啫。哇！喂，入去 have a look 喎，嗬！作品為 free rider 到啦，free rider 最開心做 free rider。見唔見到呢個好得意啊？呢個好似有啲名㗎，但我唔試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我會翻去 check 㗎啦，放心。哎呀，你睇下個樣幾得意。咁咧呢度咧係叫做乜嘢 tower？本佢係4.45米高，而家好似剩翻一半咁。曾經可能發生過一啲事情咁啊，冧咗啦。你睇下個樣，Barana 人哋咪有名咯，又唔記 Barana Tower。Hello， 專業嘅遊客有專業嘅遊客應有嘅態度，就係唔做功課。OK， 自己見到英文可以自己 Google。對唔住，好離譜嗱！你見到個地圖咧，呢度都有啲點可以行嘅。咁咧呢一度咧係要收入場費㗎嚇，見唔見啊？咁咧全年咧都開放嘅。呢度有個好出名嘅 comment 就係話咧，呢度啲梯咧係好曬好斜嘅，條塔裏邊。咁等間我哋去試下咯。咁咧呢個塔咧係建於11世紀啦。咁啊，大概25米高。咁我哋而家過去喎，見唔見已經見到個塔啦？
我咧好想挑戰行上去，睇下有幾斜幾晒，睇下有幾斜，睇下有幾窄。哇，好驚嘅諗起都。但係我係獵奇仔啊，最中意嘅，你哋知道我啲個性啊。唔係睇我隻手指，你哋睇下，哎呀，入場券係咁樣嘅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好靚啊！嗱，你扶喺後邊，超得意！哎呀，做得好有心思啊，好中意啊！嗱，呢個我咪會 keep 咯。你入場券嗰啲，我可能真係禮手掉，除非你設計好靚。啊，好想行下，點樣行上去我？哇，好開心啊！跟住阿團長咧俾埋佢個張，佢話：我唔 keep 呢啲嘅，掉俾我。耶，有2張。你睇下，哇！呢啲咁舊嘅紋啊，你睇下，哇真唔知幾，啱啱講咗話都 N 年前。我就特別中意睇呢啲咧咁舊嘅建築。你諗下佢係，不過曾經修復過嘅，肯定㗎啦。咁但係都維持到嗰陣嘅味道，我都好中意。哇，好靚！嚟咯喎，挑戰咯喎。咦，開始啦嚇！哇，你睇下。Is this okay？ 哇！喂，你睇下啲梯真係咁啊！嗱，你睇我對腳，哇！我對腳都唔夠擺。哇！如果好多人嘅時候，咪好危險。哇！我哋位團長上咗去。喂，你冇睇錯，我冇影錯，黑嘅，超危險。喂，點落翻嚟？我而家喺度諗。喂，唔得啊！中間咧真係好危險，冇亂拍。頭先咧我盡力拍㗎啦，但係咧佢中間有一段咧係勁黑嘅，咪搞。陣間我撲咗落嚟，咩都冇嘅，真係唔得啊！啊，好靚喎！360度靚景，今日好天氣，係咪？哇，好驚！突然間踩咗個氹，你哋睇下個氹，嗱啲梯。唔好諗，等間點落去，一定落到去，放心。得，完整冇事落翻嚟。OK， 你見翻我就得啦。咁咧，其實咧落嚟仲容易過上嚟嘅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因為上你真係要爬，但係落咧你一路咧，佢埲牆咪頭先你見到佢嗰啲磚嘅，啲磚有罅位嘅。其實你隻手一路鉗住嗰個罅位扶住落咧，其實好快嘅。但是上咧，因為佢個梯級比較高。咁你要扶住個梯級上咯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就 OK 嘅。好啦，我哋跟隊長行。說時快那時慢，鏡頭就到了。即係哇！你睇啲有 BC 2個字都係知唔知幾多世紀前㗎啦。咁啊，有 rock painting 啦，即係譬如咧啲石上面，其實你見到上面有公仔。頭先門口我都影咗啲嘅。咁呢一度咧亦都有講話啊，用啲乜嘢嚟整呢啲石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呢啲其他嘢啦，即係冇講過嘢啦，咁啊。
咁呢度咧就係石像啦，一堆石啦，有啲唔同嘅樣嘅，見唔見啊？呢個嗱有塊面型啦，呢個明顯啲啦，係嘛？明顯好多，係咪見到？咁啊，係咪碌啦？你好難每個真係完全舐晒嘅。呢個塊面超好笑呢個。記得啦，見唔見啊？呢個咁樣拼埋去咧，拼埋個太有啲人形公仔，係嘛？喂，番外篇呢度咧個車站都幾靚，大家見唔見啊？但是咧有個亮點，睇到嘛？夏兆星，但係夏兆星張空凳係凌空嘅空，唔係凳嚟嘅嘛？唔知啊，坐喺啲框度應該 OK。